呢度係屬於我哋大亞灣嘅二線南深啦，15分鐘就可以到我哋嘅沙田地鐵口啦。呢個金地自在城啦，108個方嘅總價咧7字頭，比我哋嘅呢個新樓咧要平差唔多40萬嘅呢個總價嚟嘅。去翻我哋嘅高鐵站嘅又有啦。去翻我哋嘅呢個海邊嘅又有啦，先行幾個站咧就可以到我哋嘅沙田地鐵口啦。對面嗰個係我哋嘅龍山，樓下咧我哋搭公交巴士去邊度都非常方便嘅。佢嘅呢個闊度都夠細嘅，有去到我哋嘅呢個差唔多1.8米嘅呢個房間贈送嘅，1.5米嘅床位啦，可以做到3邊落床嘅，應有嘅都有噶啦，全部都有3.6米嘅，包埋我哋牆體啦，實質面積咧差唔多去到我哋3.5米啦。佢係帶埋我哋嘅呢個新風系統嚟嘅，地面上咧全部用嘅係我哋嘅呢個木地板嚟嘅，房間都吊咗頂嘅，都係後邊我哋業主自己加裝嘅，全屋美的冷氣，咁我哋後期可以加裝翻啦，或者放翻我哋嘅浴簾都得嘅。呢度位置咧係我哋270度體景啊，首期咧就係9萬蚊就得噶啦，每個月嘅月供咧係2930蚊。愁緒揮不去，苦悶散不去，為何我心一片空虛？感情已失去，一切都失去，滿腔恨愁不可消除。為何你的嘴裏總是那一句？為何我的心不會死？明白到愛失去，一切都不對，我又為何偏偏喜歡你？愛已是負累，相愛似受罪，心底如今滿苦淚。舊日情如醉，此際怕再追，偏偏痴心想見你。為何我心分秒想着過去？為何你一點都不記起？情義已失去，恩愛都失去，我卻為何偏偏喜歡你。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家 Amy 啊。咁啊 ，Amy 咧好耐都冇帶過我哋嘅南深片區嘅呢個靚樓俾大家啦嚇。呢度係屬於我哋大亞灣嘅二線南深啦。咁雖然話佢二線南深，但係我哋門口咧就直接有我哋嘅巴士咧，15分鐘就可以到我哋嘅沙田地鐵口啦。咁今日咧要同大家介紹嘅呢個係我哋嘅呢個金地自在城啦。相信大家一睇到咁樣嘅呢個標誌性咧，應該都知道㗎。咁佢呢度咧有新樓賣啦，仲有我哋嘅商鋪喺度賣緊嘅，大租約嘅商鋪嚟嘅。咁呢個小區咧。今日 Amy 唔係同大家介紹我哋嘅新樓，都唔係介紹我哋嘅呢個鋪啊嚇，咁一樣 Amy 都係可以賣嘅。睇新樓一樣可以睇我哋嘅二手樓，睇二手樓又可以睇我哋嘅新樓。咁我哋睇下佢嘅規模有幾大先啦嚟。呢個係我哋平時咧坐公交車站咧可以喺度等一等嘅，咁都幾靚嘅。約咧係160萬方，全配套嘅一大城嚟嘅。咁有幾大咧？嚟可以望下呢度，超級大嘅。我哋而家所處嘅呢個位置咧就喺呢個位置。咁一期咧係我哋最早開發噶啦，當時賣到嘅價錢咧都係超高嘅，而且咧全部都有俾飲茶費咧先可以買得到嘅。就係咁樣嘅樓咧，今日咧 Amy 都要同大家介紹翻一套我哋108個方嘅。咁佢嘅總價咧7字頭，比我哋嘅呢個新樓咧要平差唔多40萬嘅呢個總價嚟嘅。咁佢嘅呢個月供咧每個月2930蚊就得噶啦。總價等緊就同大家決未，嚟同大家介紹翻。呢度係我哋嘅1期啦，呢度2期，而家賣緊嘅咧係我哋嘅3期啦。咁呢度咧仲有4期。我哋成個小區嚟講嘅話咧，真係超級大嘅。咁我哋所有嘅商業配套咧，全部都係集中喺我哋嘅1期嘅。所以話你買1期咧就絕對都唔會錯嘅。咁我哋再去睇下我哋嘅交通咧又點樣啦，好嘛？前面呢度咧，上次我哋過嚟嗰陣時咧，仲得翻一間糖水店，而家呢度開咗好多業態噶啦，所以咧你人氣住得足咧，就會有好多人會嚟呢度即係做生意啊。咁我哋住家就好方便噶啦。嚟，我哋企翻呢度望一望呢個位置先，呢個係我哋嘅交通嚟嘅。雖然話咧上邊我哋望得到嘅唔係好多，但係呢度交通真係方便咧。嗱，去翻我哋嘅高鐵站嘅又有啦，去翻我哋嘅呢個海邊嘅又有啦。咁啊，仲有一個就係我哋嘅 M187，呢個係我哋深圳東部快線嚟嘅。呢度門口咧，你睇全部都係大站嚟嘅。雀躍雲林口岸區要出發啦，咁先行幾個站咧就可以到我哋嘅沙田地鐵口啦。咁喺呢度過去嘅呢個時間咧都係15分鐘上下噶啦，所以佢嘅位置咧車嘅交通咧係好足嘅。
咁門口呢條路咧就叫我哋嘅叫東華大道接過嚟嘅嚇，叫龍山五路嚇，龍山五路佢嘅兩邊咧係我哋嘅主幹道，前面係龍海一路，呢度咧係我哋嘅龍海二路。咁一講到龍海二路咧，大家應該就知道嘅。我哋龍海二路嘅話咧，就可以去到我哋嘅萬達廣場啦。嗰個位置咧係非常 OK 嘅，交通又好方便。咁交通咁方便咧，我哋睇下我哋嘅呢個平時嘅生活配套 O 唔 OK 先嚟。嗰邊咧有我哋嘅奶茶啦，同埋飲我哋嗰啲糖水、同品店嗰啲之類嘅。前面仲有間我哋嘅中國銀行。咁中銀咧喺香港都好多噶啦，大家都熟知噶啦。嚟呢度營銷中心呢個位置咧，全部都係做埋我哋嘅呢個商業嚟嘅。咁呢一排鋪咧就係而家賣緊嘅大租肉嘅，由呢邊過嚟啦，可以望得到啊！我哋拉大俾大家睇睇下，藥行啊、生鮮超市啊，生鮮超市都好多好大嘅，有非法嘅啦，有錢大媽啦、中國電信啦，同埋我哋國美買家私家電嘅呢啲，全部樓下都有嘅。咁雖然話講到咧食嘅咧就係集中於呢度嚇，我哋二期咧仲有少少商業，二期咧開咗一個東北菜啦，咁都幾好食嘅 ，Amy 去食過。咁再行過去咧，有好多我哋教育啊，同埋我哋買電器嘅嗰啲地方嘅啦。呢邊再過去咧，仲有個我哋嘅呢個肯德基啦。嗱，所以話咧呢邊嘅呢個食肆配套咧就係好足噶啦。咁咧而家咧 Amy 就唔同大家廢話，我哋先上去望一望。今日 Amy 介紹俾大家呢個108個方嘅呢個屋苑，值唔值得大家過嚟望一望？好，我哋而家即時出發啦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咁而家咧 Amy 咧上咗咧我哋嘅單位嘅呢個露台呢個位置啦嚇。嗱，我哋露台一望咧，就可以望到我哋嘅德州朗詩綠園嚟，俾個鏡頭俾大家睇睇下。咁大家都知道，德州朗詩綠園咧馬上就交收樓噶啦。咁佢嘅呢個價錢咧賣到又貴呢邊好多嘅，因為呢一套咧就 Amy 揾到係成個小區性價比係最高嘅呢個4房單位嚟噶啦。咁同樣啦，望埋我哋嘅虎山對面嗰個係我哋嘅狼山，樓下咧我哋搭公交巴士去邊度都非常方便嘅。而且啱先咧 Amy 就喺我哋樓下嘅街市咧上嚟嘅，我哋呢度咧唔理你自己揸車啊，定係行路啊！我哋呢一組咧都係離我哋嘅門口非常之近嘅。咁呢個露台位置咧就唔會話闊得好多啦，畢竟107嘅。但係咧佢嘅呢個闊度嚇都較細嘅，有去到我哋嘅呢個差唔多1.8米嘅。咁擺我哋平時即係自己住家可以做翻我哋嘅呢個露台櫃啊，咁樣咧就比個靚仔啲噶啦。佢呢啲咁樣咧就冇打理，咁啊好多灰塵唔緊要，大家嚟睇咗啱嘅，咁唔緊要 ，Amy 過嚟幫你搞衞生都冇問題嘅。咁我哋由入門呢度開始啦，因為呢度咧之前 Amy 出過好多輯嘅，就話有贈送多一個房間嘅，咁啊就喺呢度入嚟。其實而家金地賣緊呢個新樓嚇，都係9500蚊上下嘅呢個價錢，睇樓層睇面積嘅，咁都係一樣嘅佈局，一樣嘅格局嚟㗎啦。咁佢咧就比呢度嘅裝修咧 up 咗少少，但係對於咁樣嚟講咧，我哋而家買呢個二手單位同埋我哋嘅新樓咧，至少係差唔多，差到咁多數嘅，40萬嚇，唔係4萬蚊喎。嚟，我哋睇睇呢個房間，呢個房間咧都係好大嘅，之前咧就相當於係要加多3到5萬蚊先可以買到咁樣嘅呢個房間贈送嘅。咁咧佢而家咧我哋買二手唔存在嗰啲問題㗎啦，再加上咧呢啲床啊嚇質量係好差嘅。咁唔中意咧，大家可以掉咗佢嘅。到時咧，我哋係包帶你去買家私家電，包幫你將呢啲全部搬走，唔使出任何嘅呢個人工嘅。咁呢個位置咧，我哋可以望翻我哋嘅叫泳池方向啦。嚟我哋嘅 Michael 過嚟指一指俾大家睇睇。下邊係我哋嘅泳池，對面咧有我哋嘅小橋流水，即係我哋行路過嚟嘅。園林綠化咧就好靚嘅，因為畢竟呢個咧係我哋嘅即係大社區嚟噶嘛。咁呢個做到我哋嘅即係1.5米嘅床位啦，可以做到3邊落床嘅。睇大家需要有好多客咧，佢會將呢個房間咧作為我哋嘅用親嘅餐廳嘅呢個位置，或者咧用嚟做我哋嘅打麻雀啊。因為平時咧佢離我幾個房間係遠少少嘅，佢嘅私密性會比較好啲咯。咁你買咗落嚟咧，房間係你嘅，你上嗰度擺乜都得嚇。嚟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親客一睇咧，我哋先睇睇我哋嘅呢個廚房先。咁廚房咧就衞生冇搞大衞生冇搞，就有少少邋遢。不過應有嘅都有㗎啦，全部都有。雪櫃可以擺埋我哋嘅呢個雙開門嘅呢個雪櫃，因為呢個咧大家都知道啦，啱開始金地咧佢係大精裝修，但係咧入邊呢啲嘢全部都係冇嘅。咁佢呢個咧就全部做好晒嘅。大家咧唔中意佢呢啲爐頭咧換翻一個都係有限錢嚟嘅，搞下衞生呢啲門板唔中意都唔緊要，Amy 都可以全部幫你全部換晒佢嘅。咁呢邊咧就大概係咁樣嘅情況。呢度係我哋放咗一台4椅嘅。正常嚟講咧，呢個可以咁樣橫住放都得嘅，佢嘅位置咧好
空間感會比較好啲咯。或者你放翻少少圓台嘅嗰隻都得，咁坐翻我哋嘅6到8人位咧，都係綽綽有餘嘅。咁平時如果話多人聚餐啦嚇，我哋擺翻個大少少嘅都唔緊要，換翻細少少嘅凳。咁呢度咧就嚟到我哋嘅客廳啦，3.6米嘅包埋我哋牆體啦。實質面積咧差唔多去到我哋3.5米啦，佢嘅使用率都比較高㗎啦，因為畢竟107可以做到4房，真係市面上少見嘅。咁佢呢啲咧全部我哋所見即所得嘅呢啲嘢咧，講實話有少少差，唔緊要，呢啲都係有限錢。到時我哋如果自己住咧就買翻靚啲嘅，好似成屋咁樣嘅呢個家私家電買落嚟咧，最多就係2萬到3萬之間，睇你要咩品牌嚟㗎啦。但係我哋呢個位置咧，坐翻我哋對面啊，睇埋我哋嘅呢個電視，放翻75寸嘅咧，都係好 OK 㗎啦。咁佢咧上邊呢啲吊燈啊，到時我哋換咗佢係帶埋我哋嘅呢個新風系統嚟嘅。呢個窗簾咧係阿 Amy 最嫌棄㗎啦，呢個咧真係好老土啦。咁我哋而家即係加翻一個白紗啦，再加翻一個遮擋嘅咧，就會好睇好多㗎啦。咁佢呢一面鏡咧係有少少爛嘅，不過呢一塊玻璃都唔貴嘅。啊，佢呢個係叫光化玻璃嚟嘅，你唔去喐佢咧，佢都唔會爛嘅。咁你睇下。即係唔會話跌落嚟嚇，好似有好多鑽石咁樣，都幾好睇嘅。即係另一個風格啦，一邊係咁樣嘅，一邊係咁樣嘅。咁啊，大家如果唔中意呢個 bling bling 嘅咧，到時換咗佢，小問題嚟嘅啫。咁啊，而家 Amy 帶你去睇下我哋嘅呢個休息區先。嗱，嗰度咧都唔會覺得窄啦。咁啊，首先嚟到我哋第2間房啦。呢間房咧都唔細喎，嗱，飄台咧就贈送咗差唔多2個方俾到我哋大家噶啦。咁呢個位置咧，如果佢做埋櫃咧，我哋放1.5米嘅床位，去做咗3邊落床。如果佢唔做衣櫃嘅話咧，我哋放翻1.8米嘅大床房，絕對都冇問題噶啦。咁佢地面上咧全部用嘅係我哋嘅呢個木地板嚟嘅，即係冬天我哋就算打斜腳咧，都唔會話覺得好凍啦嚇。嗱，呢個位置可以做翻我哋一具到頂嘅呢個衣櫃，房間全部新風系統全部都係有晒嘅。咁咧好多而家交樓啊都係用嘅乳膠漆都係白色嘅，佢呢個咧仲有少少顏色嘅，呢個係有少少啡藍嘅呢種顏色，咁啊房間都吊咗頂嘅，所以佢嘅呢個裝修質素咧好高嘅。咁同樣啦，而家我哋望到嘅呢啲啊，佢全部係帶埋我哋嘅呢個叫冷氣機啦。嚟，咁啊嚟到我哋第一個廁所位啦，呢個廁所位都係啦，都係後邊我哋業主自己加裝嘅。咁都係住過一段時間㗎啦，呢度咧唯一不足嘅咧就冇加過我哋嘅隔斷，不過唔緊要，買個新嘅隔斷就係幾百蚊啫嘛，到時都係包裝好㗎啦，咁都係有我哋嘅明窗啦。咁呢個業主咧將呢個窗呢個位置啊，就做咗我哋嘅呢個隱形防盜網㗎啦，咁啊對於我哋安全嚟講係比較好啲嘅。咁佢呢個佈局咧，廁所位嚟講真係就好闊㗎啦。唔需要太多擔心。咁嚟到呢邊咧就係我哋成4個房間計落嚟最細嘅一個房間啦。先話佢細啦，佢都差唔多去到我哋嘅即係8個方咁樣噶啦。咁同樣啦，我哋咁樣擺床位咧，一樣可以擺到1.5米到1.8米嘅。睇大家需唔需要咁大嘅呢個即係床啦嚇。咁呢個位置嘅望過去嘅景咧，同啱先我哋第一個房間望過去景一模一樣，都係睇小區園林嘅。咁呢個位置咧，大家想要做即係梳妝台就做梳妝台啦，學習台。即係呢個房間咧，完全可以做嚟我哋嘅辦公，即係唔使咁多房間住嘅呢種情況下啦。咁都放心啦，裝埋我哋嘅冷氣俾咗大家啦，全屋美的冷氣。好，咁啊帶大家睇下你嘅主人房先。嗱，主人房呢個咧係我哋呢度入嚟咧，成個都係我哋嘅呢個套間嚟㗎啦。咁佢嘅呢個馬桶咧，全部都係裝好㗎啦。嗱，嘅呢個咧都係一樣冇做我哋嘅乾濕分離，咁我哋後期可以加裝翻啦，或者放翻我哋嘅浴簾都得嘅，都係帶埋我哋嘅明窗。嗱，呢啲咧上邊仲要搣晒嘅。咁啊，可想而知啦，呢個係有幾新嘅。佢呢個一體盤講實話啦，我哋唔使換噶啦，馬桶都有翻咁大，唔使換噶啦。最多我哋呢度加翻一個浴簾，呢個花灑都算大嘅，都算大嘅。再加上換呢啲唔使好多錢噶嘛，幾百蚊就搞掂噶啦。咁啊，放心，你想要咩結果咧？你同 Amy 講 ，Amy 會幫你搞掂晒嘅，因為我哋都係一條龍服務，我哋自己有自己嘅裝修公司嘅。嗱，呢度係我哋嘅主人房啦，呢個主人房嘅床咧，就係我都想笑啊，整得咁矮，咁而且咧又唔夠大氣，不過唔緊要嚇，呢啲都係小問題，我哋可以放翻個1.8米、2米嘅床位都得嘅。咁呢度位置咧係我哋270度睇景啊，呢邊睇過去嘅景咧，同啱先我哋喺露台睇嘅。望我哋德州老師錄完嘅呢個景係一模一樣嘅，咁佢呢度咧就冇飄台啦。你睇我哋放咗3邊落床啊，仲有咁闊嘅呢個空間，呢個位置咧可以做埋我哋嘅呢個梳妝台或者辦公台之類嘅。呢個位置咧可以做翻我哋嘅呢個衣櫃，睇大家需要下。呢個房間咧都係裝咗我哋嘅美的嘅呢個冷氣啦，全屋嘅4部冷氣齊全噶啦，而且咧都係全新嘅，好流行嘅嗰種款式啦。嗱，全部咧都帶大家睇晒啦。
整體嚟講嘅話，呢個可以做到半拎包入住嘅呢種狀態啦。但係佢呢個保養程度咧，除咗灰塵有少少大之外咧，其他都仲好新淨嘅，揾個阿姨搞下呢個衞生就得㗎啦。咁呢啲家私家電咧，我哋使少少錢就去換咗佢，咁啊住起身都係比較舒服㗎啦。咁呢套樓咧都係同大家做翻一個總結。係我哋嘅呢個金地自在城嘅，就而家有新樓賣，又有二手樓喺度賣緊嘅。你嚟揾我睇二手樓都可以一齊去睇埋新樓嘅，可以多做一下對比啊嘛。咁呢套屋苑咧係我哋108個方嘅，而家業主咧俾 Amy 賣嘅呢個價錢咧超抵，咁啊為數記落嚟咧比我哋嘅新樓咧要平多2500蚊一個平方嘅，所以話超抵咯。佢呢個同樣都可以接受我哋嘅上會嘅，上會嘅話咧首期咧就係9萬蚊就得㗎啦，每個月嘅月供咧係2930蚊。真係超抵，好似我哋咁樣現狀出租啊嚇，都係2500到2800嘅。如果我哋換下比較靚啲嘅嗰啲家私啊嚇，咁佢嘅呢個租金咧可以去到3200到3500。咁一般我哋買嚟咧，基本上都係自己用嚟養老啊或者度假住下㗎啦，就唔會話需要考慮出租。只不過話你知佢有咁樣嘅呢個成績，因為呢邊去翻我哋嘅萬達啦，同埋我哋下邊嘅呢啲商業，再加埋去我哋嘅沙田地鐵口，真係太方便啦。所以我哋嘅二線南心啦，係咪先？好，咁大家如果對呢個屋苑感興趣嘅咧，隨時可以揾翻 Amy 加翻我嘅 WhatsApp 或者 WeChat 嘅，都可以約我嚟實體睇樓嘅。咁 Amy 咧係26小時啊，唔理你係1點鐘、2點鐘睇到呢條片都可以揾翻 Amy 啊，我都會即時覆翻你噶啦。好啊，咁我就廢話不多説啊，你試一試凌晨嘅1、2點，睇下 Amy 係咪即時可以覆到你啦嚇。咁我就廢話不多説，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